今次就試真章啦，咁就10000蚊倉位，啱啱開始嘅。今日係4月9號嘅星期三。而家係晚上9點41分。咁途中啦，左手邊就有 CTC 嘅畫線啦，同埋系統啦。咁標的咧就係美元對日元啊。咁就有1分鐘圖同埋3分鐘圖嘅平均 K 線。咁因為頭先嗰段咁順利嘅情況咧，都係喺10萬蚊倉位嗰度啊嘛。咁而家就試一試個 lock 數，睇下點樣先，就小心為上嘅。咁多謝。跟住啱啱先咧買完個倉位咧，揾咗好耐，我先知道原來嗰個帳號同埋嗰個密碼擺咗喺邊。初頭揾極都揾唔到，都登入唔到 MP5。咁10萬蚊嗰個倉用咗幾耐時間呢？就係由尋晚凌晨3點，跟住做咗1個鐘之後呢，就到今朝嘅9點。就做多咗1個鐘、2個鐘，跟住再喺晏晝嘅時間啦，跟住再做單，我諗大概12個鐘頭內咯。不過呢，如果係真係考試倉嘅話呢，10萬蚊嘅話，10萬蚊嘅倉位呢，考試倉位呢，好似係要1萬蚊先至 pass 到嗰個考試嘅，真係。我諗佢係只不過應該係 free trial 先至會係。同你講，你淨係2日，要最少交易2日，同埋你要 pass 到嘅話，只需要5% 就得咯。我諗係只不過因為佢係free trial 模擬倉，好開心啊！咁不過都開心還開心，興奮還興奮，就其實都未真係 pass 到個考試。係啦，咁所有嘢都要小心啲啦。而家開始係啦，估唔到會咁快。其實我而家都好多人關注開我嘅，留意開我嘅，咁都有講哇咁快嘅。其實我自己我都估唔到會咁快，好順暢啊，係直頭。仲要成件事呢，又成個心路歷程啊、過程啊，由低溫到而家，其實一直我都係有拍到嗰條片啊嘛，係嘛？呢樣嘢可以俾人哋可能之後可能有個系統啦，真係試下考試啦，睇下有啲咩玩法啦。咁佢到時想有啲咩疑問都可以去我個 YouTube channel 嗰度。睇到我想玩期權喎，咁又可以睇到有個真係實際點樣做嘅，即係用我系統嘅方式啊。跟住可能到時有人買咗個系統嘅，跟住又會話，我好想試下做牛熊證喎，又點做呢？咁又可以去我 YouTube 度睇。雖然係模擬倉，咁但係其實都係咁做㗎啦。其實最緊要個撳掣方面，即係點樣揀選嗰個嗰張證啊，或者係嗰個轉角位做得啱唔啱啊，都係一樣嘅啫。其實我又唔覺得有咩分別。因為其實咧，模擬倉有啲人喺度笑㗎嘛，根本模擬倉同真倉係2個概念嚟嘅，兩回事嚟㗎。其實模擬倉係俾人 back test 用㗎，係啊。back test 嘅意思係我哋呢啲做系統研究，即係做一啲自己嘅方法，做一個自己嘅系統出嚟，係需要 back test 就會用到模擬倉㗎啦。其實係冇必要去咁斟酌呢個咁嘅事，越係即係點講呢？
你甚至乎其實啲大機構呢，即係真係做到基金類嘅一啲自動交易 EA 係基金係上市公司嗰啲啊，集資嗰啲呢，佢哋嗰個模擬倉仲多，我話你聽，你哋唔知嚇？佢哋係每一個數據拉到翻嚟，譬如原油嘅，我拉咗成全球嘅，可能由之前嗰10年全球嗰個原油。曾經發生過啲咩新聞，嗰啲慣性嘅數據，佢就會拉落去同一個度，跟住就咁呢一個類別嘅數據就會做一個專屬嘅 EA， 係專屬原油嘅，係啦。咁佢呢個嘢做咗出嚟，成個叫做框架或者係叫做個廊啊，做咗出嚟就要 backtest 㗎啦，其實。佢唔會攞真錢嚟走去試個系統噶嘛？咁我其實一早已經我知道我個系統已經係過到90% 嘅啦，其實唔係90%，係冇咁誇張啊 ，sorry。咁錯仔。係咯，即係我本身一早已經試咗個系統係 OK 先至會俾其他人去用噶嘛。唔 OK 都唔會夠膽俾人哋用啦。其實即係我唔係話串啊，亦都唔係話誇張。不過我真係冇試過 FTMO 倉。我知道呢樣嘢其實好難嘅。我今日呢，其實都好焦慮下，因為始終我開到個牌頭，哎呀試下啦，仲要影埋個過程俾人睇。其實好瘀嘅咩？如果真係唔過嘅話，係咪先？如果我就咁講話用模擬倉去做啊，去做第一次第一步都俾人哋講啦。更何況如果我可能考成10次都考唔中呢？其實我自己都好忐忑㗎，我想講，忐忑到語無倫次。跟住冇啊，都係豁出去。其實不過我而家都唔好囂張，唔係囂張係開心啫，淨係其實我而家仲係處於一個極度開心嘅狀態，因為其實始終 FTMO 要 pass 就咁，我唔理佢係咪模擬倉都好啦，要 pass 到嗰個唔可以超過10% 或者係5% 嘅嗰個minimum loss 咧，我都好驚，有冇好驚嘅？好似好難啊！佢難係難在啲咩呢？係難在你究竟個系統配唔配合到佢嗰個點講呢？嗰個幅度究竟應該係好似人哋出邊嗰啲人咁用1個鐘頭啊、4個鐘頭啊、15分鐘啊，定係點呢？跟住個 log 數，如果喺啲咁嘅鐘頭度，我要落到幾大呢？又要計喎，要計嘅。咁好在我揾到個順手㗎啦，終於都唔使話點樣擴單啦，終於你哋見到我嗰個箭嘴呢，雖然而家3分鐘圖嗰度呢仲係冇箭嘴出嘅，咁但係1分鐘圖呢其實係下降箭嘴㗎嘛，咁所以都係順住個箭嘴做咯。前嗰2日呢，我硬係個節奏呢同佢係錯嘅，係調轉嘅。跟住我發現，終於都有樣嘢係順住啦，唔係逆勢做啦。因為我發現，終於都發現到原來係個節奏嘅問題，一直以嚟都係節奏，係啦。所以我係好開心，係重複咗講咗好多次，好開心。勁，我自己認為啦。即係我自己有睇 FTMO 出邊啲人係用啲乜嘢方法去考試㗎嘛？咁你哋覺得全球最多人用嘅方法去考試會用啲咩方法？最出名係咩方法？佢哋幾耐先至可以過到關？咁然之後點？即係我而家講緊我點解會咁興奮？跟住然之後佢哋係幾耐先通到關先？平均嚟講。
不過我而家都唔好咁囂張住，唔係囂張，係開心啊！真係太開心啦，好似傻咗啊嘛而家。不過你啊，遲啲啦。你哋如果有興趣，好似我咁嘅，咁趁我而家個Patreon 咧係有7日免費試用呢個系統嘅，係啦。咁你哋可以自己，其實係點樣？有人問我噶啦，已經有人想了解噶啦。其實係點嘅咧？其實係當你哋喺我嘅 Patreon 度個會籍嗰度啊，撳咗訂閱我嗰個原本要1888一個月嘅嗰個有7日免費試用嘅，咁你撳咗，即係又好似 Google 咁樣咧，出邊而家有好多 app 都係7日免費試用，叫你用 Google 登記噶嘛，咁就係一樣嘅啫。跟住咧，你用喺呢7日入邊咧，唔係講埋先，你訂咗之後就 PM 我 IG 我或者 Facebook 我，就同我講你嗰個Patreon 你嘅用戶名稱，同埋你喺TradingView 嘅 ID。咁 TradingView 嘅 ID 喺邊度揾呢？就喺呢度嘅。咁我而家呢個係 iPad 啦，即係平板電腦，唔係 iPad 嚟嘅。我呢個係 Samsung，睇下先邊度啊？電腦版同佢呢度唔同啊。總之你 TradingView 嗰度咧會有個 ID 㗎，咁你就影低俾我，或者你 cap 即係傳俾我啦。跟住我就會喺24小時之內咧開通咗呢一個系統俾你嘅。咁我到時一有啦，我技術人員部嗰度咧開通咗俾你咧，我就會提你 WhatsApp 你，喂，開咗啦咁樣啦。跟住咧你就自己上嚟，你開翻呢個 app TradingView 呢度呢個。咁你點做咧？你就去翻呢一個位置，咁就會有呢一樣嘢噶啦，係啦。啊，唔係呢個位置，係呢度指標呢度。咁有個僅限邀請嘅，係啦。咁就會有呢樣嘢，咁你就加落去你個圖表度就 OK 咯。OK， 僅限邀請嗰度 TradingView 僅限邀請喺指標嗰度嘅。咁你可以試下用下，好唔好用先？咁如果你係7日免費試用呢，我呢7日內我係唔會教學嘅，因為始終如果你想要我成套點樣用法啊，實際真係好精進嘅話呢，係要買我劃線課嘅。因為我一直以嚟呢，我啲片段我全部落單嘅位置呢，其實我嘅劃線係重要過我系統嘅。我頭先點解會賺得咁快，都係因為我劃線。佢係完美地，呢樣嘢係完美地跟從我嘅劃線。咁當然你哋可以自己試下劃先啦。你哋唔想學嘅，唔想俾16,000蚊去學個系統點用，即係唔想有我 Zoom Live，或者係唔想學個劃線，即係成版我呢度咁樣嘅款，同埋唔想我私教你嘅，私人教你係直頭教埋你點樣可能 pass 個試啦，即係有啲乜嘢你可以問我啦。咁但係咧，你唔好介意，咁多位就唔好介意，我都係第一次試FTMO 嘅一啲考試。咁如果佢其他一啲關於禁忌上嘅嘢，可能有啲咩，好似佢前3個禮拜咧，佢就話唔可以止損超過1%。咁好似呢啲咁樣嘅隱藏禁忌咧，我係唔識嘅，係啦，亦都唔知道佢有冇可唔可以做到對沖單。咁對沖單嘅意思係可能同一時間係我會做咗 sell 啦，跟住我又可能會做 buy 咧，喺同一時間之內，同一個時間之內係啦，同一批單，好似係唔得嘅。聽聞其實我都唔熟，咁我淨係會教你咧，唔係 FTMO 嘅入邊嘅嘢啦，我係教你可能我系統點樣用咯，係啦，就係咁。因為其實我只係我係一個咩專長咧，就係我自己研發一套啱我自己用嘅好簡單易明嘅一套量化交易系統，係啊。呢個我專長。咁你話一啲好專業嗰啲咩金融名詞啊，一啲要考咩證書嗰啲，即係嗰啲咩經紀證書啊，跟住咪即係
即係可能有啲人係讀過金融系啊，嗰啲我唔係嘅。總之係啦，我係一個普通嗰啲自學嘅女仔嚟嘅啫，係啦。咁我呢個係真嘅考試倉，我諗我會慢少少啦。咁我睇情況嘅。如果佢4日要 pass 到嘅話，我諗每一日平均做到250啦，大概。咁我暫停咗條片先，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就會好長。我翻嚟啦。咁啊，頭先做咗十零張單啦 total 大概。咁而家就去到96.25。咁而家我落咗3單快嘅。因為我3分鐘圖呢度有個數字，咁3分鐘圖呢度仲有1分鐘先至完。咁呢3張呢，我都係喺呢一個我嘅系統線呢啲位置落單嘅。咁而家到咗我系統嘅另一個黃線呢度啦，係啦，就嚟到我呢個關鍵 K 線啦，咁都會再落。咁暫時我諗我做到去250、300左右我就休息，係啦，因為佢要4日㗎嘛。雖然唔一定要4日都唔一定要4日都落單。我睇個 YouTube 咧，好似話如果你頭1日過咗 pass 咗，你之後嗰3日咧，你都要1日可能做1張單，係啦，都要出現下。好似係，咁但係我就唔好咁急進啦。一睇個進度，250蚊平均啊，1日都唔難到嘅，我諗。而家都96喎。頭先我哋喺呢度啊嘛，15分鐘之前。唔記得咗係咪呢度？大概好似頭先40幾分喎，唔記得啦。而家都係呢啲位置啦，穩陣啲。咁1萬蚊倉位，佢最大嘅一日嘅唔可以超過500蚊咯。咁你哋有興趣嘅都可以試下 free 炒嘅，因為你摸熟一樣嘢之前，就算係我都要摸熟啲嘢係最緊要啊。其實啲掣我又未識撳啊，初頭唔熟練啊，係啲掣點撳都未熟練，就梗係唔會真係買個考試倉啦。啲掣都未撳得熟練，個 panel 又唔識撳。咁而家熟練咗啲，咁先至做安心好多啊！跟住啲倉位你又要你都要即係個 lock 數要幾大咧，都要去 feel 佢啊嘛。其實唔係立亂話哇！我頭先可能10萬蚊倉嗰度，我係一 lock 咁樣落嘅。咁而家你少咗個0係嘛？10萬1萬係咯，少咗個0，咁正常係0.1咯。係咪好順暢啊？大家見到成個過程咧順咗好多，唔似成日擴單嗰時咁，個節奏問題咯。佢同我個系統好 match 啊，所以我點解咁開心？
呢樣嘢係好緊要㗎，節奏。咁頭先點解會落單呢？喺呢度再落，咁亦都係話啦，我系統呢個叫做指呢條線呢，好特別嘅，係啦，佢到企穩就上，咁有個3字，有個箭嘴就上，OK。咁上到邊呢？至少上到呢度啦，甚或乎呢度啦，先停嘅。咁但係佢可能又會來回，或者喺呢度係前底嚟㗎嘛，前面區間嘅底嚟㗎嘛，佢又可能會喺呢度頂一頂喎，咁好難講，未知。但係跟住3分鐘圖呢度咧，等佢上呢度啦，其實就會上嘅應該就。咁而家10點18分，真係上，高，好。咁呢度平晒倉佢啦，咁我就唔係好急。哎呀，真係到呢度唔好，因為咧系統有個3字出現，咁佢會收啲單嘅，同個系統好 match 啊。跟住可能。你哋可能會問呢個位置落唔落單呢？咁啱啱收咗張單，可能會等一等咯。可能到佢真係到咗呢度啦，先至再收再落。咁呢一個虛線都係我系統嚟嘅，其實係呢個係我私家嘅系統，另一個系統嚟嘅。係啦，佢就冇包含喺我嗰個CTC 入邊，包含唔到。呢個係我另外自己做嘅一個參數嘢嚟，佢會幫我自動咁上落，佢都好緊要嘅其實。咁講明先啊，呢個免費試用咧，嗰個冇嘅，但係買咗課堂嘅就會有。其實買咗課堂嘅我都仲真係到呢個啦，上咁而家因為佢太慢呢，咁都係暫一暫停先，轉頭見。頭先做咗一批單，咁點解頭先唔錄俾大家睇咧？呢度呢個位置橫行啊，其實係難做同埋要專心啲。咁樣係啦，咁啱啱先喺呢啲位置做咗啲 sell 單，咁喺呢個位置平咗倉嘅。因為系統好處咧，佢好容易好清晰嘅。虛線呢度咧，上面有2條紅色嘅，咁其實佢會自動調整嘅，同埋下邊呢度都係會，即係呢啲虛線。咁其實佢而家跨住咗喺1分鐘圖度咧，係一個 zone。佢係自動咁幫我見到呢度係一個特別嘅 zone 嚟，係啦。咁佢係就喺度橫行咯。咁同埋個黃色線咧，呢個位置都係一啲對於我嚟講係大位嚟嘅，其實。所以一到黃色線之類，我都會即刻做單，係啦。而家呢段區間係橫行，
將會突破，但係唔知係突破向上定向下。咁睇翻成個波段咧，佢曾經係喺下低呢一個位置上到去145呢度嘅143上到145，即係差唔多成兩點係啦。咁係做咗1、2、3咁樣啦。咁而家呢個升勢接住下嚟就係呢一個橫行。咁呢啲橫行區間我都會比較快去平倉嘅，只要見到佢賺咗就。係啦，咁我係你見到我係佢未落到去，我已經係撳定成批單要去平倉。咁所以要熟練嗰個撳掣嘅速度。咁我係打1分鐘圖。咁點解我頭先又會平倉呢？撳定呢，因為我見到佢箭嘴出咗嘛，同埋佢呢度上，我呢度買咗單㗎嘛，跟住就見到佢跌落去呢度，咁我就撳定。我係撳定個畫面出嚟，因為佢要2重確認啊嘛。咁我今日做到去250。差唔多啦，大概 around 咁我就收啦。咁而家又係橫行狀態咧，咁啊又暫停一陣先。又翻嚟啦。咁而家已經去到238啦。咁距離250左右就好快就 OK 咯。咁成個過程都幾順嘅，你哋見到都咁但係個反應可能就要快少少，係啦。咁因為佢橫行咧，咁我個系統係好咁樣呢度落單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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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搞掂，哇！跟住到我虛線呢度，我就撳咯。咁係全程呢隻眼咧係望住呢邊，係啦，見到佢衝落去虛線呢度位就撳。咁差唔多250啦，打咗1個鐘左右。咁FDMO 考試都講咗啦，要4日嘅，咁平均要250蚊一日，咁 total 加埋夠1000就會 pass 到嗰個考試嘅第一關。咁而家做多少少。咁逢親去到虛線位咧，我就係撳2下嘅，會 double，因為咁樣就等於係 double 單啊嘛。咁樣咯。咁我話今次個勝率咧，差唔多有成90%，190真係有90%。轉頭可以睇下個 panel，順到差唔多啦。有可能一陣間休息一陣，又可能會休息一陣，跟住又自己手痕又走去玩。咁唔知你哋有冇考過 FDMO 呢？咁如果有嘅話，歡迎喺下低留言，大家一齊努力，加油！我哋有啲咩禁忌？我其實一陣間都要 search 下考試倉，跟住好似話咧，考緊試嗰陣時咧，就算觸犯到佢禁忌咧，都冇問題。
但係到時你增倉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好嚴咁去 check 你每一張單，即係成個倉位即係歷史嗰度，佢會逐張逐批單睇下你有冇犯啲咩規咁樣。突破啦！其實佢呢個位置咧係一個旗形嚟嘅，旗形到我虛線呢個位置係臨界點。咁佢而家試係做咗個雙底咧，咁我呢個位置0.03完成。呢度係前低㗎嘛，咁我當佢呢個位置雙底，所以入咗0.3啊。咁好有信心嘅，其實就因為呢個位置咧，真係支撐呢個虛線係啦，係1分鐘圖到最準嘅。如果呢個線咧講緊，OK， 差唔多啦。哎呀，等佢再上，係啦，再上。23、24、32， OK。好，咁今次就係咁多先。咁而家去返個 panel 度睇一睇，呢度咁下邊呢個 low pass 就係第一次嗰個1萬蚊倉啦，咁就過咗因為過咗500就輸咗嘅，冇咗單嘅。跟住當晚嘅凌晨咧就即刻開咗個10萬蚊倉，咁就 pass 咗嘅。咁就係呢一個curve 係咁，7成勝率，咁個 curve 係咁，跟住。頭先咧嗰個倉咧就係上面呢個，咁睇翻 detail 個 curve，咁都好平均咯。勝率呢度哇好啊，不過我頭一次係都順嘅，但係通常第2日、第3日可能會心急，即係希望自己唔好再咁浮動。咁應該都順利嘅。咁我哋今次就係咁多先。咁我哋聽晚再見啦。咁未訂閱嘅朋友就歡迎你訂閱或者分享我俾你哋嘅朋友啦。咁俾個 like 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